嘅喎。咁啊，即係永遠見唔到阿 Lam 除鞋嘅，即係腳有啲咩問題？發覺原來佢又講鹹濕股啊，佢又古怪嘅動作好多啊。有時專門搞到好鬼馬，好好笑啊！即係嗰陣時同佢拍劇咧，佢好得意。佢食嘢嗰陣時咧，即係可能佢流蘇啊，咁食完嘢咧，佢飲完嘢食完嘢咧，佢個手咁樣發蘇。佢有個花名嘅，可能係我哋幾個老友記先至知嘅啫。佢叫雞王林啊，知唔知點解啊？佢將食飯咧無雞不歡，有雞則喜。如果講阿 Lam 同我淵源咧，就係來自呢個我同佢拍嗰個青春熱潮嗰陣時。咁阿 Lam 咪坐喺中間，賈思樂坐喺左邊，我坐喺右邊。我諗你哋可能唔記得，阿 Lam 有一場咧係扮隻猩猩喺個台度咁整，佢強佢好似咧咁話。我又話俾我諗住讚下佢，阿 Lam 啊，你扮狒狒真係好似啊！佢反面喎，有冇搞錯啊？你話我屎忽咁喎？喂，我話唔係喎，狒狒係猩猩喎。佢唔信，原來佢唔識中文，鬼仔嚟。佢禮手就問左邊個賈思樂，狒狒係咩啊？賈思樂話屎忽咯。佢個人咧有少少潔癖嘅，所以每次咧我哋出外景啊，去啲新嘅地方咧，譬如人有三急咧，佢就唔去嘅，佢梗係叫我去咧視察下睇一個環境邋唔邋遢喎，然之後話俾佢聽喎，佢先至去喎。你話幾麻煩咧？我真係唔知喎，不如你問下。咩先？問一問你啊！係啊，佢哋派我上嚟叫你自己講。Elisa Chan 陳潔靈小姐。佢話叫你自己講一講你自己有咩趣事啊？冇趣事啦，冇啦，請嚟出嚟嗌下咋。嗌下咋？我諗依家我哋嗌佢啦，嗌醒佢哋好嘛？好啊。好啊。OK。Elisa 同我哋唱一隻。你嘅歌都係你嘅歌，你英文碟嘅歌嘛？係咪 ？Richard 唔該。Think about nothing else. He treat the world what he's found. If she's bad, he can see it. She can do no wrong. Turn his back on his best friend, puts it down. Last time, try to hold on to what he needs. He gives up all his comfort, sleeps out in the rain. If that's the way it ought to be. Baby,
Thank you。嗰陣時細個咧，佢就好細個啊，學貓王唱歌。其實拔萃嗰段應該佢唔出聲，係咪驚人哋笑佢咧？咪怕醜，怕醜，怕醜，嗰啲有啲怕醜嘅詞啊。你都唔明嘅，佢明知將來會成名嘅，做咩要俾啲免費嘢我哋咧？真係咁即係唔益人啦，係嘛？跟住咧，亦有一個好朋友等住同我傾下偈，同埋唱歌。不過佢今晚嚟唔到，因為佢好似就嚟搞緊演唱會。不過我哋亦拍低咗佢。咁我同你拍過戲都拍過幾部㗎啦。係啊係啊。咁不過就冇乜機會係可以唱歌係少啲，唱歌係少啲。咁啊，依家咧，唔係你嗰陣時唱嗰隻《誰能明白我》，你記唔記得啲歌詞先？我咧就咁，我咧就成日都唔記得㗎嘛，你知啦。咁呢隻歌咧就好多狂啊、發狂啊，成為夢想女狂啊，咁啊我淨係記得個狂字由頭到尾。你唔好講咁多，咪你冚唪唥狂一陣。依家我哋都唔記得係咩狂啊。咪依家我記得，依家因為你20週年紀念啊嘛，係嘛？咁我即刻翻去記晒㗎啦，已經。希望你記到咧。係。好啦，我哋依家 Richard Yuen 同我哋彈呢隻《誰能明白我》啊。昂然踏着前路去，追趕理想旅途上，前行步步懷自信，風吹雨打不退讓。無論我去到哪方，心裏夢想不變樣，是新生，是醒覺，夢想永遠在世上，前路難怕遠，只要知我繼續獨自尋路向，常為以往夢想發狂，內心摸索路途上，懷自信我永不怕夜航，路困倦我自彈自唱，掌聲我向夢想裏尋，儘管一切是狂想，途人路上回望我，只因我的怪模樣。途人誰能明白我？今天眼睛多雪亮，人是各有各理想，奔向目標不退讓。用歌聲，用歡笑來博知音的讚賞。用歌聲，用歡笑來博知音的讚賞。各位朋友，你哋好，我係阿 Lam 嘅表叔阿 Tam， 今日好高興，阿 Lam 係邀請我喺上邊落嚟同大家唱下歌，講下嘢。我哋呢個家族好麻煩嘅，講嘢好慢，阻住大家好多時間。整個老襯出嚟，你哋咪嚟唱歌咩？啊，你嗰度唱歌啦嚇！青青的山倒映照淡過湖上，看水色塵散光。浮雲若水，天空裏自在遊蕩。小蒼生太繁忙，今天的他竟跟我泛罩上，你竟仔細欣賞。
呼一聽水中的影子也傷，這光景最難忘。在水中央有泥影一雙，好似畫在湖上。園中之生永共他一對一雙。水中央有泥影一雙，好似畫在湖上。園中之生永共他一對一雙。閃閃燈光竟飛躍淡淡湖上。吹過水鄉，這樣幼稚滋染在面龐上，這一刻最難忘。在水中央有泥影一雙，好似畫在湖上。園中之生永共他一對一雙。水中央有泥影一雙，好似畫在湖上。園中之生永共他一對一雙。閃閃燈光竟飛躍淡淡湖上。晚風吹過水鄉。這樣幼稚滋染在面龐上。這一刻最難忘。Alan，多謝。又美女啦又到美女。呢個唔算，呢個唔算。前面是個孤單嘅夜晚，四處有個冰冷，離別路上步步困難。長夜待我空虛裏習慣，誰會看憂鬱的晚，故事沒法平淡。要裝作平淡，憑着忘記將它重談，但是已說難淡。歲月已印在眉間，匆匆光陰如幻，天天都虛無限，落寞的雙眼。前面尚有千億個夜晚，終於歸於平淡，茫茫然走向埋沒着我一生嘅夜晚。這次看你一眼，然後漸漸獨自遠行。前面是個孤單嘅夜晚，四處也覺冰冷，離別路上步步困難。長夜待我空虛裏習慣，誰會看憂鬱的眼，故事沒法平淡。天要裝作平淡，憑着忘記將它重談，恨是已說難淡。歲月已印在眉間，匆匆光陰如幻。
pass。我諗係 Sally 吧。咁佢兩個都怪怪地嘅，咁傾得埋，唱歌唱得咁好，應該係 Sally 咯。我咧就識咗阿 Lam 好耐㗎啦，我第一次出鏡啊，講我即係做呢個行業第一次出鏡，亦都係佢第一次出鏡，係1976年。咁識咗咁耐啦，梗係合拍啦。咁啊最佳嘅女主角，即係同佢拍嘅話，我諗一定係我啦。係頭先Dodo 話我係同佢最佳拍檔係嘛？拍戲嗰度係嘛？咁係因為我嗰陣時又係睇住佢大嘅。而家成日個個都話係啊！我好細個嗰陣時聽人唱歌，個個都咁講。咁我嗰句就梗係啊！我睇住你大。咁 OK， 我哋唱一隻比較冧啲嘅歌。情痴總有缺陷，情深總要別離。天意外弄人，誰人可退避？時光幾次錯漏，人海幾次傳奇，在歲月中愛情似夢迷離。如果可以抉擇，能否一切暫停，將我這份情愛重新鑑定？誰逼使我冷漠？誰勾起我共鳴？沒法望清這是這份濃情。面對去或留，彷徨怎決定？為何熱戀不應該愛慕的你？曾也盡努力卻跟你一起，無奈這風雨難逃避，流乾所有眼淚來演一剎傳奇，在歲月中愛情繼續流淚。彷徨怎決定？為何熱戀不應該愛慕的你？曾也盡努力卻跟你一起，無奈這風雨難逃避。如果可以抉擇，能否一切暫停，將我這份情來重新鑑定？誰逼使我冷漠？誰勾起我共鳴？沒法望清這是這份濃情，是甜是苦，愛情似夢。Thank you， 朱玲玲小姐 Loletta， 哇，好拍手啊 ！OK， 係我嘅夢中情人，我諗好多個夢中情人。有一個戲我哋做即係情人咁一 pair，好唔好啊？但係你要睇 show 咯。
嚇？即係我係好怕男人有鬚嘅，不過你已經係好例外嘅一個。我覺得有鬚就好有型。不過如果真係有啲親密鏡頭嘅話咧，我都希望你睇到鬚嘅。即係我覺得個感覺有少少好似蟻咬咁啊！你有試過咩？未啊，就係。哦，好啦。但係我見到你啲鬚入邊有啲汗咁啊，所以。係啊，好熱啊！係啊，好多嘢住喺入邊嘅。Anyway， 唔好講咁多啦。我唱歌啊？係啊，唱歌啊。可唔可以容許我做一件事啊？係點啊？我除咗件外褸先。哇！咁樣先得。我覺得男人咧有陣時咧，某一啲場合咧就比較慘啲，即係擺喺度得㗎啦。即係你又唔可以着高踭鞋，我覺得。咁我着高踭鞋上嚟咧，我就高過你好多。咁我而家拖住你行得啦。犀利！其實咧，頭先咧我就好羨慕有好多即係女歌手咧，同你合唱嘅時候咧，佢哋用高八度唱，即係好女仔嘅聲同你合唱。但我唔得，因為我天生就鵝公喉，所以我只可以唱個 key 就同你一樣，即係好似兩個男人唱歌咁。不過好在咧，我即係個身材咧就似翻個女人。如果唔係咧，就大家以為我哋兩個男人唱歌。好勁啊！哇！呢件衫真係好勁啊！真係。俾啲掌聲。幾勁啊！俾啲掌聲，今晚着到哇！直情。多謝。唱歌我搶你唔到噶啦，所以唯獨是咁樣去搶鏡咯。唔好咁講。多謝，瘦咗啲係嘛？keep 得好辛苦嘅。我哋唱咩歌好啊？嗱，高音嗰啲歌我係唱唔到噶啦，即係有冇一啲平平地？好低嘅歌，最愛好嘛？OK。其實我想講一樣嘢，我係阿 Lam 嘅忠實歌迷嚟㗎，真㗎，咁多年啦。在世間尋愛侶，尋獲了但求共聚，然而共處半生都過去，我偏偏又後悔。別了他，原為了你，留住愛，亦留住醉。誰料伴你的心甘已逝，卻有他在夢裏。為何離別了，卻見再相隨？為何能共對，又平淡似水？問如何下去？為何猜不對？何謂愛？其實最愛只有誰？任每天如無過去，沉默裏任寒風吹，誰人是我一生中最愛？答案可是絕對。為何離別了，卻願再相隨？為何能共對，又平淡似水？問如何下去？為何猜不對？何謂愛？其實最愛只有誰？為何離別了，卻願再相隨？為何能共對，又平淡似水？問如何下去？為何猜不對？誰讓我找到愛的證據？梅艷芳小姐，林子祥先生，可唔可以錫你度？吉吉地真係。嗱，做喜劇佢係相當引人笑啦，可以講得佢有自己嘅風格啦。咁啊〜
做靜嘅，你話投奔怒海啊，或者係一啲好最愛啊文藝片啊，佢全部能夠掌握到戲裏邊嘅感覺。我覺得阿 Lam 係一個好突出嘅演員。我好關廣東省同埋 Lam 咧，其實係一個歌手都認為佢係好歌手嘅歌，有啲嘅歌真係呢樣嘢好難得㗎。我有個師傅，你知唔知啊？我有個師傅，佢係最近先認我做徒弟嘅啫。佢就教咗我好多嘢㗎啦，就係我口琴師傅梁超老師嘅細佬，叫梁寶義先生。佢寫歌寫得好好嘅，佢咧就全香港冇一個歌星啱佢聽嘅。咁我話喂，冇理由冇一個啊！佢話有林子祥，真係啊嚇！我呢個師傅梁寶義先生係好挑剔，好挑剔嘅。男兒當自強咧，你各位聽佢嗰個唱片咧唱得好好，實在喺 Lam 錄音嘅時候非常陰功㗎，因為佢第日咧就趕住翻去三藩市啦。嗰次你係唔應該翻三藩市嘅。咁我哋又未錄起，夾硬咧就將個揾個鋼琴就叮咗嗰個好簡單嘅一個 backing track 咧。就叫佢唱嘅話咧，唔該你即係想像下呢度有幾十人嘅大樂隊，好多鼓啊，好多中樂啊，好多西樂啊咁。咁佢咧就咁樣想像唱，真係陰功啊！因為係完全冇嗰啲咚咚咚咚嗰啲乜嘢都冇啊，淨係噔噔噔噔咁樣，咁就唱咗隻咁好嘅歌出嚟啦。不過睇佢教你唱歌咧，就係好容易嘅啫，因為佢嗰啲動作你知道點樣咧，你都唔使點樣，你睇住佢。好誇張。個好學人知，係嘛？唱翻抉擇啊，好唔好啊？好，抉擇，好唔好啊？好啊。幾多往事，幾許心惆悵，別了昔日間，萬里而去。心潮千百丈，收起往事夢，拋開心惆悵，任那海和山助我尋遍天涯各處去，闖一番新世界。平生發奮圖強，要將我分和妙，在眾生土壤。就算曾挫折也都平常，發揮決心力量，再起我心滿場。那家鄉。